咁樣 OK，冠亞季大家都知啦，有目共睹啦。好，頒獎。頒獎我係頒獎。好啦，我仔仔，你負責頒獎班啦。頒獎，阿班長你負責頒獎。季軍。季軍，紀念係咪？你好嘢。有狗糧食嘅。係啦，要呢幅相係啦。係啦，咦？點解？因為邊頭先兩樣嘢嘅。係啊，交緊嗰陣時嘅。呢度啊。好啊，呢邊正面啊。盡量影埋阿 Ben 啦，唔該。好。一、二。望鏡頭啊！係啦，埋啲搭住個頭係啦，一、二、三，笑。好得。仲有呢邊。仲有呢邊，係啦。好，第二名，好。好，第二名。恭喜晒！咩啊？好啦。呢段短片擺上網，其他啲份影先係嚇死嘅。呢隻手咧，我又買過嚟，係咪啊？啊！啲頸位真係幾有。好，一、二。跟住呢邊。頸位全都冇打你做嘅。OK，恭喜晒！恭喜晒！係，其實你今日咧罪有應得嘅，罪有應得，係啊，罪有應得，佢有罪，有罪啊，所以應得啊。係啊，光榮罪啫嘛。好啦，冠軍得主，冠軍。好，我，唔係我，影我帶出緊位。你先。好。1、2、3。好啦。呢邊1、2、3。好，俾掌聲佢啊！哇！咁發達啦！好啦，冠亞季嚟影張相啦，呢啲係玩性嘅，唔該。啊，冠亞季出嚟影張相先。係啦，冠亞季出嚟影張相啦。係啊，啱啱都見我。出嚟影張相。